笑係講笑，其實都唔錯嘅，因為都比賽完咗好耐，都休息咗好耐啦，即係都要 recover 下噶嘛。咁跟住可能就會 plan 下學下新嘢咯。但其實咧話到近況咧，一定不得不提及咧，就係我哋而家咧就有新搞作，新歌搞作就係啦。我唔知大家有幾多人有睇，都有幾多人知道啦。就係我哋就有一個小搞作，就係會恒常地一齊搞一個直播啦，然後就主要都係關於打機嘅。係啦，暫時係咯，可能未會有多啲，唔知啊，可能煮嘢食、教人游水咁樣。係啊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預告啊，話俾大家知係啦，即係可能會有更多可能冇唔係講笑，即係總之係可能會有更加多唔同嘅搞作啦。但係目前咧就係會主要係一齊做一個打機先，係啦。轉頭就即係睇下打完機之後受唔受歡迎，受歡迎多人睇嘅話咧就搞其他嘢，係啦。所以大家記得睇1、2、3 KD time， 哇！有埋嗰個動作喎，唔得嚟多次好冇啊！我第一次見你哋，即係話要扭一扭咁樣噶嘛？我哋嚟一次好冇啊？真係右手 KD，其實咧，你上 OPPO 都得㗎。唔好齊好啲，係啦係啦。5、6、7、8 KD time， 哇！俾啲掌聲，有大班同埋 First 嘅 KD time 啊！大家，好啦，問下 Andy 啦，Andy 咧即係呢排都好勤力出 First 嘅，你回完氣未啊？你嗰啲汗咧回汗啊，真係回汗啊，真係。仲有唔緊要啦，呢個佢嘅特色嚟嘅，後尾係啦。喂，你幫我抹汗啦！唉，人係師。通常我去做婚禮司儀咧，就即係兩個人企喺度，即係新郎哥幫新娘子抹汗嘅啫。即係三個人，唔知邊個幫邊個抹啲咩嘢話俾你。受傷樣啊！喂，抹完未啊？我發覺咧，我係唔需要特登設計啲咩，佢哋三個企上台就自己搞掂啦，唔需要，係啦，我係今日冇流汗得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 Andy 講下嘢先啦，Andy 未講嘢。跟住大家應該都有見到近排成日出 busking 啦，係啊，之後就想呢段時間俾大家多啲聽我唱歌啦，係你嘅歌聲。之後嚟緊我都會想自己可能自己諗下，有少少 idea 係自己作啲 demo 出嚟俾大家聽。再加個都係下一個唱，都係下一個唱作嘅歌手啊嘛。可能係啦，期待啦，咁啊大家都要多啲支持一啲嘅唔同嘅演出活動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不如咧頭先嗌到慢行點解咧？因為咧影張相先，因為難得佢哋三個同台好冇？我哋有大會攝影師跟住一齊幫你三個影張相先啦，係啦，係 OK 係啦。好，大家我哋望住我哋中間大會攝影師一齊影張相先啊，係啦。哦。佢啲汗得唔得啊？我覺得係搞唔掂嘅，由佢啦，變成佢嘅特色啦，係啦。哇！心 OK 有心 OK。哇！呢啲叫做交心咯，佢哋三個係啦。你哋做個拱門啊，係啦，係啦。嗱呢啲畫面好值錢嘅，話俾你聽，即係我都好難先至可以邀請佢哋三個同台㗎，歷盡千辛萬苦破咗好多關嘅。OK 好啦，嗱，仲有，先，得啦。OK 你哋關顧下啲先，右邊未影喎，俾右邊影一影係啦，右邊影一影係啦。真係估唔到，即係我諗住一個 TOP 天台呢個 event 咁，即係影完相就 OK 啦。估唔到又要照顧下前後左右啊嗰啲，好似搞發佈會咁樣係啦。即將有我哋即係下一次嘅星星旅途準備出現嘅可能。OK， 未到左邊嘅朋友仔，左邊嘅朋友望一望左邊啦，我哋望緊左邊啊。隻手放低少少啊，如果唔係寫咗塊面。係啦 ，OK。又去翻中間啦 ，OK 好，去中間。OK 好啦，嗱差唔多啦，因為呢個時候咧，頭先講咗個大抽獎嘅環節㗎嘛，大抽獎環節係點樣咧？頭先大家入場嘅時候攞咗張歌詞卡啦，今日 First 嘅撐過這一天嘅最新歌詞卡，咁咧
你哋嘅互動嘅機會嚟啦，就係、嗱，我認得邊一張係，如果你哋後來自己又識嗰啲唔計啊，你唔好讓我唔知啊，係啦。好啦，有其中3張歌詞卡咧 ，Curse 嘅名上面咧係填咗金色嘅。請你先行出嚟呢一度喺前面，我要望一望啊！你工作人員幫我望一望，有金色嘅 Curse 字嘅名嘅3個啫。我對一對啊，多過3個嘅話，我望一望，因為我再 mark 咗啲暗號喺裏邊㗎嗱，邊個啲白撞嗰啲唔計㗎？好，過嚟幫我望一望先。哇！呢個係金版，呢個係金版，係啦，金版。好，你企前少少先，係啦。仲有冇？仲有冇？慢慢行出嚟。OK， 係你啦。哇！金色版冇錯，金色版。OK， 仲有邊度？唔係呢個唔關事嘅，呢個就係其中嘅版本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就係其中嘅版本。仲有一張嘅，應該仲有冇？有冇？睇一睇自己張歌詞卡嚟緊啦，係咪邊度嚟㗎？因為我望唔到你哋，係啦，好光啊，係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係。今日呢3位幸運兒咧，能夠獲得佢哋3個親身擁抱過嘅一隻公仔一隻。想要先。好啦，你哋一人揀一隻先啦，我唔知你中意啲乜嘢啊？哇，不得了！哇，嗱，你揀一隻嚟揀。我放心，呢個我消毒完㗎啦，呢個已經我消毒晒嘅，係啦。好，你要呢個係咪啊？OK 好，嗱3個攬住公仔影一隻先。你要攬實啲㗎，如果唔係咧，大家覺得嗰個味唔夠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嗱，但係每個人係咩味就大家自己去感受下啦，係啦 ，OK？ 咩味啊？係啊，咩味？有啲咩味？即係唔同嘅香水味係啦。哇！即係3個混合味啊，係咪啊？哦。攬多一隻，好攬下先。好，仲使唔使換啊？換埋係嘛？誒，仲有個朋友仔喺邊度啊？頭先，哦呢度啊，咁你出嚟啊，係啦。好 ，OK， 好。OK 啦嘛 ，OK 好，攬完啦嘛，換晒啦嘛，換晒啦係咪啊？好，呢個時候咧，嗱你哋猜翻先得啦，而家邊個揀先？係啦，佢嗱企前少少喺到呢度前面，企前少少，跟住向住我哋啲觀眾朋友們猜包先得，然之後邊個揀先？係啦，預備好未？係啦，我唔會問你哋想要邊個嗰隻嘅，係啦，咁樣好尷尬，淨係猜包先得啫，準備。哦，好啊，呢位朋友仔望住我哋攝影師係啦，小背住 ，yes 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嗱，我直擊報導啊！我哋分別有靚女3名，3個都係長頭髮，係啦。然之後2位戴眼鏡，贏咗係揀定輸嘅嚟㗎。係啦，贏咗優先選擇，係啦，一盤過啊，好緊張係咪啊？係好似揀老公咁啊，而家係咪啊？哇！係啊，真係合口嘅佢，係啦 ，OK， 好，準備3、2、1，係和嘅3個都係包，現場報導 ，OK， 準備3、2、1。OK 好，嗱唔係有2個包個揼，有2個包個揼，錢嚟㗎，唔好意思 ，OK 好，準備包剪揼，好啦，暫時咧2位戴眼鏡嘅女仔咧就唔可以揀先啦，好，季軍唔緊要，可能係揀中咧，係啦 ，OK 好，準備sorry 啊，再包剪揼，包剪揼，恭喜你戴住呢個 Curse 嘅髮夾㗎，係咪啊？好。咁係咪應該都冇懸念㗎啦？係咪啊？係冇懸念㗎嘛？係咪啊？你係咪想揀呢個咧？我意思冇懸念係咪啊？OK 好，OK 好啦，請你阿 Chris 你盡量行前一步啊，係啦，然之後你擰住面，係啦，擰住面，然之後咧企好先，跟住你哋2個係邊個係亞軍啊？你揀邊位咧？仲有2個。好腼腆嘅係啦，好有請你企喺大媽嘅前面，係啦。然之後最後呢一位，你係咪本身咁樣問到自己尷尬？你一定係想揀 Andy 嚇？最後喂咁皆大歡喜，好嘢 ，OK 好。呢個時候咧，有請3位咧攻前少少。我哋影張相先，影張相先係啦，影張相先係啦 ，OK。
我哋好專業㗎，嗰啲相機即刻換一換先，咩鏡都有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影完相之後咧，稍後咧呢3隻代表住你喜愛嘅佢哋3位嘅公仔咧，就會喺你面前降下送俾你。係啦，從天而降。OK， 好，準備3、2、1，笑。OK， 好，俾啲掌聲，有請3位 Andy Cruz 同埋大媽張3公仔由天而步，哇！恭喜晒3位！嗱，有啲味道唔好擺翻上 Press 公開啊，自己感受就算啦。OK， 好，恭喜晒你哋可以翻去我哋公眾席啦。呢個時候咧，阿 Andy 休息一陣先，係啦，因為咧頭先唱咗歌啦，即係真係抹一抹汗先，唔該工作人員幫佢抹一抹汗，係啦，太勁啊，水人咁樣真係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邀請大媽留喺度分享完佢近況之外咧，當然唔單止係咁簡單，唱歌啊！